咦，你喺度啊？咁啊啱啦。喂，想問你個問題啊。人哋話你黑面喎。我而家係黑面，幾時啊？網上邊啊嘛。記招嗰日，我唔係黑面啊，我係成個禮拜冇瞓過。之前嗰日我都係瞓多個半鐘，所以我連黑面嘅力都冇啊。你哋係應該睇到熊貓眼啦，同埋甩皮啊。拜拜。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家和，我係 Anna。咁我相信咧，好多人咧都會喺之前嗰個禮拜一啦，即係2月6號啦，有睇到直播又或者重播啦，就係我哋加拿大嘅聯邦移民部部長 Sean Fraser 嚟到我哋家和嗰度咧，就做佢嘅發佈會。The big announcement 咧就係關於加拿大嘅加港移居計劃 Hong Kong Pathway 俗稱救生艇咧，咁係有新嘅部署啊，又或者有少少改動咁樣嘅。咁呢一個都係 result of 好多人一齊做嘢啦。我哋Hong Kong Watch 有其他嘅在地組織喺度 advocate for 一個 extension 同埋 expansion of 個 pathway 啦。咁同時咧喺當呢啲人要預備過嚟或者過咗嚟嘅時候咧，係因為聯邦移民部個settlement funding 咧係唔可以俾呢加港移居計劃香港 pathway 裏邊嘅人咧就係得到 settlement services 嘅。咁所以咧有好多在地嘅機構，例如 Project Emmanuel 多倫多香港家長會咁都有同我哋家和一齊咧分擔呢一個喺冇分定嘅情況之下咧係去提供新移民服務或者新移民方面嘅協助嘅。咁所以好多謝大家先至會有今日嘅階段性嘅勝利啦，好少啦，對我嚟講可能贏咗30%咁樣啦嚇。咁但係咧，亦都係因為過去咗嘅一個禮拜咧，咁就由呢一個新嘅政策出咗之後咧，有好多人問唔同嘅問題，好似唔識得點樣處理。咁我咧就諗住拍一個 video 咧，同你解釋呢個政策改變係乜啦。然之後你會影響大家點樣啦，同埋有啲 ways to get around it 嚇，點可以令到自己會有一個順暢呢個 pathway。好，咁第一件事就係講下政策嘅改變先。咁我個人覺得最好嗰個消息咧，就係佢會將原定係3年開放式工簽 OWP 嘅 deadline 咧，就係2023年嘅2月6號啦，即係啱先過咗係嗰個禮拜嘅announcement 嗰日啦，當晚嘅夜晚黑凌晨就會 deadline 啦。咁但係咧，移民部長咧就宣布將嗰個 deadline 就extend 多2年，即係會2025年嘅2月6號夜晚黑東岸時間加拿大嚇，咁樣咧就會 deadline 啦。咁你要記住啦，通常咧 IRCC 咧個 portal 咧死衰嘅機會係大啦。咁所以就唔好逼到deadline fighter 咁樣先至去報啦。咁亦都要記住有個時差嘅嚇。咁呢一個係對我嚟講好好嘅消息咧，因為可以幫到好多未畢業本來 eligible 而家變咗 eligible 嘅人啦，亦都好多要幫到啲未放完學之後咧，仲可以 make use of 呢個 pathway 嘅人嘅。咁恭喜晒你哋嚇。咁第二個change 咧，就係佢原本係可以3年開放式工作簽證 OWP 嗰個eligibility 係有咩資格先至可以申請咧？就係有幾樣嘢嘅。第一，你就要喺香港 passport， 即係 BNO 又或者特區護照啦。第二咧就係你要滿足咗個要求咧，就係你本身禁制申請嗰日開始倒數5年，有一個high dip 或者以上，即係degree 或者 high dip 嘅 graduation date。咁即係如果你係2023年嘅2月6號去申請 OWP 嘅話咧，喺改政策之前咧，你係倒數5年，即係2018年嘅2月7號係你最遲嘅一個 graduation date， 係 eligible， 令到你 eligible 可以申請呢個3年嘅 OWP 嘅。但係咁而家呢個政策改動咗之後咧，就係可以倒數10年。大家你要記住個問題就嚟啦，點計倒數10年嚇？好多人問我，咁倒數10年唔係由個 announcement 開始計，亦都唔係由原本 OWP roll out 個 announcement， 即係2021年開始計，係由都係真係咁戇居。
樣我哋又唔成功啦，係咪？就希望有一個劃一嘅 deadline，我哋就話2010年0101啦，可以囊括埋2014嘅運動參與者嘛咁樣。咁但係而家都其實都可以呢個policy 裏邊咧，大部分嘅2014年參與者咧都可以入到落呢個 pool 啦。咁就係由你申請嗰日開始計，即係如果你越遲申請，你嗰個畢業限期就會越嚟越唔新鮮嚇。所以就係都繼續係早買早享受嘅。咁，但係呢一個 kick 位咧就嚟啦。咁但係咁第一道門即係 OWP 申請咗入嚟做嘢，有3年嘅時間俾你揾嘢做嘢，同埋去報同埋等 PR 出嚇。其實真唔係真係咁多，因為你要揾啦，然之後做啦，亦都希望佢係一次過俾晒 full time job 你，而唔係你可能做一陣又俾人 lay off 咗，又或者夾住幾個work 幾個 jobs 咁嚟計鐘啦。因為計鐘咧每個禮拜咧 IRCC 淨係會計你30啦，而唔會計多嘅，所以你冇得 fast track。你最短嘅時間都係要50個星期乘30個鐘先至可以達到1560個鐘嘅。咁如果係讀緊書嘅或者入咗攞住個 OWP 嚟做緊呢樣嘢，但係咧其實我嗰個讀書嗰個 graduation date 咧係10年 before 我 graduate， 所以我係 eligible for OWP。但係滿足咗1560個工時，考埋英文之後，原來個 PR 係冇改到嘅，個 PR eligibility 依然係撳 PR application 之前嗰日係倒數5年，即係同以前一樣。咁就變咗而家係 instead of 以前有5年嘅人可以eligible to apply for 第一道門 OWP， 然之後嗰5年嘅人咧就有80%可以 apply for PR， 因為咧有20%咧整俾咗苦主啦，因為佢哋夠新鮮入去攞到 OWP， 但係個 degree 咧就 by the time 佢完成咗佢1年工作之後咧就已經係攞唔到 PR 啦嚇。以前可能有我哋個survey 係有20幾個%啦，超過1/5啦。咁但係而家第一道門劃開咗 ，which is good 嚇，俾你入咗嚟先。但係佢希望你揾另外啲 pathway， 即係例如 EE 啊之類。咁我哋當場都有問過部長啦。咁其實唔係好 attractive 喎。咁你冇 guarantee 喎，啲人點會因為冇 guarantee 嚟入嚟淨係做嘢啊？咁部長亦都好清楚咁答。我哋唔係淨係要你入嚟做嘢，然之後你走嘅。我哋 fully expect 你做完嘢之後係留低成為我哋嘅永久居民，甚至之後嘅加國公民嘅。但係同時部長亦都講咗，有好多唔係好多香港人 apply for 呢個 scheme 啦。第二就係 apply 完之後有唔嚟嘅，亦都有 apply 完之後嚟變咗讀書嘅。亦都有 apply 完之後唔留低嘅嚇。咁所以部長就話，鑑於過去幾年IRCC 嗰個工作量係非常之大，就應付唔到所有嘢，即係大到因為有敍利亞難民啦、阿富汗難民啦，跟住就有烏克蘭人民啦，而家就有同埋維吾爾啦，咁跟住仲有香港，咁希望一路 keep the conversation alive 啦，係咪？仲加埋佢連本地人嘅 passport 都出唔切，仲要係本地嘅政客嘅 passport 都出唔切嘅情況之下咧，咁其實IRCC 真係非常之 overload。咁佢喺去年就開始請咗好多新人啦，咁所以又見到2022年嘅下半年開始咧，啲申請咧就會快咗嘅。但係你要記住，新人係需要 train 嘅嚇，咁有陣時會好多甩漏。咁如果我哋不斷咁樣推新嘢咧，係會 train 唔切同埋做錯好多嘢。咁所以部長就話，與其一次過轉晒兩邊，我想轉一邊先，我睇下你哋係咪真係有呢個 interest，同埋真係有呢個需要。咁換句話講，你哋會唔會報？係一個數啦，跟住報完之後，你會留低係另外一個數啦。咁如果冇呢啲咁樣嘅證據支持嘅話，咁佢唔會考慮第二道門咯。咁點解唔考慮第二道門咧？唔俾我哋直接 PR 咧？咁如果大家會覺得咦唔公平啊，要我勞動力做完幾年就當我韭菜或者揼嗌我走，咁呢個咧就唔係一個 valid 嘅 argument 嚟嘅，因為本身好多香港人喺加拿大都即係例如我啦嚇，都冇 Hong Kong pathway 入嚟嘅。香港人絕對係可以冇 Hong Kong pathway 嘅情況之下移民到加拿大，咁所以如果你有 Hong Kong pathway，只不過係直接啲同埋快啲，所以佢俾咗工作簽證你入嚟揾嘢做，你絕對係有機會令到自己 eligible for 其他 pathway 咧，就再可以入加拿大成為永久居民甚至公民嘅。咁所以唔存在加拿大淨係想
國華青唔存在嘅嚇。咁因為有其他 pathway， 咁部長都好講得清楚，有其他 pathway 你可以去試。如果唔得，亦都夠多人，到時咧我哋就會考慮第二道門啦咁樣。咁所以我今日呢個 video 咧就係集中講點樣令到自己 eligible 嚇，有兩個方法嘅。第一咧就係索性，即係你可以課金，亦都冇時間或者家庭負擔嘅話，咁就去 StreamA 啦，係咪？咁StreamA 可以喺加拿大讀，咁但係讀緊嘅時候，你話學費好貴喎，我需要係做下嘢喎，咁其實都係得嘅。咁第二個方案就係續名，用 StreamB。但係用其他方法續命嚇，咁因為咁樣咧，就係其實所有個 conversation 就係成個 idea 就係圍繞讀書啦。只不過係你喺加拿大讀書，定係你喺海外讀書嚇。咁 StreamA 我講咗先比較容易，因為基本上你喺加拿大讀 full time 嘅書係達到一個 high diploma 或者一個 degree 嘅eligible 嘅成績咧，就係即係畢業啦。咁你就 eligible 噶啦。咁咩為之 high degree diploma 咧？即係喺 college 嗰度係2年 full time 讀嘅嚇，就唔係1年攤開2年讀嚇。但係倒轉，如果你3年嘅嘢可以2年讀完。又或者你一個2年嘅嘢，你有本事1年讀完，其實都係 eligible。總之就係計你嗰張沙紙係上面寫住乜嘢 college diploma 或者 advanced diploma。advanced diploma 咧係3年嘅 ，college diploma 係2年嘅。如果係 certificate 咧，普遍係1年或者短過1年，嗰啲係唔計嘅嚇。咁好啦，咁如果喺加拿大讀嘅話，係咪真係要入嚟啊？即係要申請 study permit 係。嚇！如果你 StreamA 嘅話，係一定要有 study permit，即係同埋你讀嘅時候要喺加拿大嚇。咁啲人話疫情嗰陣時加拿大亦都講過，你50% 喺加拿大讀就得啦。我咪可以最遲先走，最遲先離開香港，係咪最快走咧？咁呢啲人咧，我就會好 question 你係究竟想嚟加拿大定係唔係想嚟加拿大？即係當我哋係咁話 IRCC 當你揼揼嘅時候，你哋又點樣當 IRCC 或者加拿大咧嚇？我身為一個加拿大人，我會講呢句説話啦。咁另外就係如果你係因為錢嘅問題想儲多1個 sem 先至過到嚟嘅話，大家係明嘅嚇。咁但係你要記住，冇 study permit 咧係唔可以開始讀書嘅。理論上嚇喺 Covid 嘅情況之下，有啲人入唔到境，所以有學校咧就會等佢開始先，跟住第二個 sem 要入翻嚟。所以大家千祈唔好當呢一個係一個 permanent treatment。IRCC 亦都有跡象咧係會將呢個 treatment 逐漸咁樣收緊翻，令到你嗰個讀書應該係要100% 喺加拿大。就算你係喺咁好彩喺外國讀完個加拿大 degree， 你翻入嚟申請 PR 嘅時候，佢發現你冇 study permit 咧，係會 reject 你 PR， 係 reject 你 PR。所以千祈唔好諗住 luck out 話，我喺香港揾錢，跟住咧就喺香港讀加拿大嘅書，跟住一入嚟咧就申請 PR， 係唔會成功嘅。咁同埋如果你唔想嚟加拿大咧，就唔好用呢個 pathway 啦。你其實都唔想嚟嚇，呢個就係 StreamA 啦。所以你要記住，一定要係讀 full time， 一定要有 study permit。如果你係咁好彩係疫情嘅時候係可以一早開始 online 自己先入境嘅咧，你要記住啦。如果你係諗住兩邊行 A 同 B 都行嘅話咧，就其實唔係好實際嘅。點解咧？因為當你攞住一個 study permit， 即係你要讀 full time 啦。而你讀 full time 書嘅時候咧，你加拿大讀書嘅工時咧係唔會計入移民度嘅，即係無論係你當時 citizen 計時鐘，又或者你愛嚟用你做咗1560個鐘所攞 PR 係唔會計嘅，係0嚇。所以你係立心係 StreamA 就 StreamA。如果你係需要攞 full time 嘅 work 而讀書可以 part time 嘅話咧，咁就變咗即係可能你係攞一個 online 嘅書喺加拿大讀啦，但係你嘅主力係做嘢，咁就唔係 StreamA 啦嚇。咁我哋啱先講完 StreamA， 跟住我就會講 StreamB， 然之後咧就同大家試一次點樣去揾相應嘅 program 嚇。咁 StreamB 咧今次移民局咧亦都講得好清楚，無論係加拿大或者海外嘅畢業，都係 high dip 或者 degree 係今次係講10年嚇，10年內嘅 high dip 或者 degree， 無論喺加拿大或者海外畢業咧，
from accredited institution， 即係唔係各博士啲 friend， 唔係學店啊之類啦嚇。無論係教嘅定係寫論文嘅，總之係真材實料要讀嗰間學校係有 accreditation 嘅，咁樣你就係滿足到 OWP 嘅條件，攞住個廁所板，又或者 BNO passport 咧可以去申請啦嚇。咁當你話咦死啦，我而家已經入咗加拿大，跟住其實我係苦主嚟嘅喎，咁我入到第一道門，入唔到第二道門，或者我又未嚟加拿大啦，咁我想續命，我點續命咧？點樣可以過到 Stream B 嗰個 PR 嗰個第二道門咧？過道門咧就係你第一要大家記住，申請 OWP 嗰個畢業咧，唔等於你申請 PR 嗰個畢業嘅，可以係兩個唔同嘅畢業嚟嘅。OK， 咁而家有10年咁闊嗰道門咧，你就入咗先，跟住咧攞住張 Open Work Permit 喺加拿大做嘢，真正做嘢賺你嘅1560個工時。你要記住。The longer you work， 你喺加拿大越做得耐嘢，就越有機會升職。你喺加拿大越做得耐嘢，亦都會越高分。咁你升咗職又會高分啲。咁其實咧，即係你乜嘢都行唔到嘅時候咧，你繼續做嘢咧，都會幫你攞到 EE 嘅，即係唔行香港 pathway 咧，你都可以用 Express Entry 去行嘅，唔存在去唔到第二道門咧，只不過係唔係香港 pathway 嗰道門係。隔離嗰個道門嚇咁樣啦，咁讀書咁點樣咧？如果我哋話讀喺加拿大讀 full time 嘅話，咁我個工時就會唔計噶咯喎。係啊，所以如果你行 Stream B 嘅話，你要做嘢嘅時候咧，你選擇在加拿大讀書，你一定唔可以係 full time， 一定要係 part time。同埋好多人都話喺加拿大讀書咪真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 嘅 fees 咯，好貴咯，係㗎。咁你哋鄉下有冇嘅咧？即係我離開香港嗰陣時，我係一個中學生，所以我已經我係唔知道而家香港嗰個教育情況點嘅，我冇辦法幫你哋做到呢個 research。我相信你比我更清楚。但係我想講嘅就係用比較平嘅學費，即係例如喺翻自己嘅 hometown 讀書啦，係一個online 嘅，咁你就要辛苦啲啦。朝早喺加拿大度打工，跟住夜晚黑或者 whatever 公餘嘅時間咧，就完成你第二個，無論係 high dip 又好，或者 accelerated 嘅2年變咗1年嘅又好，或者一個 degree 1年嘅 MBA， 即係等於2個學期8個月啦，或者 whatever 係咪？你喺讀緊書嘅時候完成咗海外嘅學業，就變咗你續咗命，即係你有一個新嘅 graduation date。你攞個新嘅 graduation date 咧，就可以滿足到 PR 嘅條件。所以即係話你用一個舊嘅10年前嘅 degree 入咗境開始做嘢，然之後而家有一個新嘅，無論係你以前係 PhD， 而家讀翻個 college diploma 都得嘅，冇人話倒讀嘅。成日同你講倒讀嗰啲咧，就係想你跟佢讀書嘅啫嚇。總之你嘅 study plan 寫得好咧就可以噶啦。咁如果要睇下 study plan 點寫咧，嘉華絕對係有條片咧，你哋可以去跟嘅，同埋教埋你點樣申請呢個 study permit 嘅嚇。咁樣但係喺外國讀嘅話，加拿大就更加唔會理你啦。你咪照樣我唔理你讀完 bachelor 讀個postgraduate， 即係如果係5年內你讀個1年嘅 postgraduate diploma， 又或者太耐啦，博唔到5年啦，咁我讀一個2年最低學費㗎啦，喺 VTC 嗰度讀個2年嘅 high dip 啦，又或者我想快，我攞到錢，我去讀一個 master 啦，或去英國啊 whatever 嗰啲 online master， 其實都係得嘅。總之，如果係 high dip 嘅話，一定要 equivalent to 2年 full time。你用幾耐時間唔 relevant， 你個 diploma 要寫住 high diploma。如果你嗰個 graduation 第一個 graduation 係 within 5年 of 你第二個 program start 嘅咧，你第二個 program 可以係1年嘅 postgrad diploma， 唔係 cert 係 postgrad diploma， 要 within 5年。如果一早已經過晒5年嘅話咧，你就去做一個新嘅 high dip， 又或者一個新嘅 degree， 無論係 bachelor 定阿嫂定係MBA 定係 PhD， 總之係 degree 就得。咁你就唔好理，喺加拿大唔會理你嘅，喺外國讀書嚇，你唔需要攞 study permit 啊嘛，唔關佢事。總之你對加拿大政府嚟講，你就係儲緊鐘。咁跟住喺嗰度畢業之後咧，其實你個 education 嘅分數咧，相應亦都提高咗。咁就算你唔行Stream B 嗰道門嘅 PR， 你亦都可以選擇入個 EE 個 pool 度俾人作嚇。咁其實呢個係續命嘅方法。好啦，跟住啲人就會講我點揀學校，我點知邊啲得，邊啲唔得嚇？咁係 qualify，qualify 呢一個 program 咧，係一個 bridging program 嚟嘅，係即係等於中學未完全畢晒業 post secondary， 令到自己高分啲，可以去入翻大學或者 college。個情況就等於香港毅進嘅功勞。咁毅進咧係唔 qualify 嘅。
for IRCC，qualify 都唔 qualify 嘅 ，qualify does not qualify。咁係連 WES 都唔會過嘅，因為 WES 咧淨係 assess post-secondary 嘅 credits，qualify 唔係 post-secondary，qualify 係 secondary 嘅 credits， 所以係冇人會 assess 你，你唔會得到一個 report，IRCC 亦都唔會俾你過。咁我試過有 agent 咧就話攞啲所謂嘅 WES report 出嚟咧，就話 qualify 係得嘅，你睇下咁。咁有一張咧就係一個 BBA 定係 BCom 嚟嘅，佢寫住係得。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MBA， 咁你要睇清楚啲。佢又 set 咗嗰兩個 qualification 係第二啲 U 嚟嘅，即係 U 唔知乜嘢嘅 BCom， 跟住另外一個係 U 唔知乜嘢嘅 MBA。嗰啲人攞咗呢一張 report 嘅人係真係讀咗一個 bachelor's， 或者攞住第二張 report 嘅人係真係讀咗一個 MBA， 同 qualify 冇關。佢唔讀 qualify 都可以攞到嗰啲 degree。咁如果你係讀完 qualify 可以攞到 degree 嘅話，你都要攞到嗰個 degree 先至會 qualify for OWP。所以 qualify this program itself does not qualify you。唔好再問啦，係唔 qualify， 係直接 rejecting interview， 唔會去到嗰個 stage， 因為你連 WES 都攞唔到嚇。I want this to be put to bed just once and for all。今次特登講俾大家聽，唔好嘥時間去試啦。如果 agent 講到咁好聽俾你，佢係氹你想你俾錢，你又覺得好好聽嘅，中意信嘅話，因為對你嚟講最簡單。但係你信完俾人錢之後，嘥埋個時間，你係唔會得到你想要嘅嘢嘅。咁點解要呃自己咧？嚇，呢個係好緊要，我唔想你哋俾人困或者自己呃自己啦嚇，困自己啦。好，咁好啦，如果係我想續命或者我想精 A。或者我想繼續做嘢，咁但係喺加拿大讀個 online 等我可以唔使入去學校上堂嘅，但係我可以 part time 讀，咁變咗咧就即係好似 IRCC 話喺加拿大或者海外嘅畢業都得啊嘛，咁你係全 online most likely 你就唔會得到 study permit 㗎啦，咁所以你點樣讀呢一個 program 都唔會令到你喺加拿大度可以攞到 stream A， 但係你如果你唔讀 full time course load， 你就讀 part time course load 嘅話，你可以繼續做嘢攞 stream B。好啦，咁係點喺加拿大揾到適合嘅 program 俾自己呢？咁好多人就會覺得好大海撈針，我淨係打 online degree Canada 係咪咁啊？咁我喺加拿大就好少學掂嘅，所以好少話喺加拿大度啲嘢係唔 accredited 嘅。總之臨尾就去到啲IRCC DLI 度 check 就得㗎啦。咁但係有點樣讀書法先至會對到自己嗰個 career 最有益咧。咁講到讀書咧，我就心心眼㗎啦。所以咧，我而家希望大家望住我個 laptop 上面嘅嘢啦。咁我第一個tab 咧就係話，即係當我係一個 engineer。professional engineer 喺外國嘅，咁我想喺加拿大轉牌，又或者 upgrade。我以前係 technologist 好多年前理工嗰種，我想變成一個 professional engineer 攞到牌加拿大 upgrade， 咁會快啲啦，好過等佢啦，咁係咪？咁嘉禾咧最初期做救生艇呢個節目嘅時候咧，就係全部用紫色框框嗰啲片咧，係每一個行業咧都同大家介紹點轉牌喺加拿大嘅 engineer 都係同一個。如果大家想知道嘅咧，就翻去睇得㗎，有幾樣唔同嘅 engineer 添嚇。咁如果你係 engineer 嘅話咧，你應該係揾，即係或者你係 any professional 嘅話即係要攞牌先至可以執業嘅嚇。咁你就應該去當地嘅牌局，即係你去澳洲嘅話，你就去澳洲嘅牌局啦。如果你係加拿大嘅話，就有兩層嘅，係聯邦啦 Canadian level， 跟住你嗰個過咗啦，你喺省度就可以攞個省嘅牌。你最主要過咗聯邦嘅啫嚇。咁省個你就要過咗嗰個先攞住個 report 去聯邦嗰度。sorry， 由攞住個聯邦個 report 去省嗰度，然之後咧省就會批個牌俾你。咁嗰個就係淨係可以喺嗰個省度執業嘅啫。嗰個客亦都淨係可以喺個省嗰度。咁你要繼續俾牌嘅錢啊，跟住每年要讀啲乜嘢 continuing education credit 啦咁啦。咁 for engineers 呢個 case 咧，就係 Engineers Canada 就係嗰個 federal 嘅 board 啦。咁如果我係 engineer 嘅話，我想 top up 或者我想揀啲嘢嚟讀，令到我方便啲喺加拿大轉牌，我第一個就去呢個 federal 嘅 body engineerscanada.ca。咁同樣道理，如果你係社工嘅話，你就會去 CASW 度揾啦，係咪？咁佢有同我講嘅喎，嗱，如果我 accredited engineering programs in Canada。有啲乜嘢咧？我想讀嘅話有啲乜嘢啦？呢個成個 list 就係話俾你聽，你呢行裏邊如果喺加拿大讀書嘅咧，呢啲就係認受嘅 program 啦。咁佢俾晒學校名嚟，
咁有啲 list 好啲嘅咧，直情俾埋個 link to 個 program 嘅，但係因為呢啲 list 咧係你個牌局、你個 governing body 唔會成日 update，所以好多 broken links。咁我相信 Engineers Canada 咧就係選擇咗唔 update 啲 links，淨係擺個學校名。咁你亦都譬如話你呢個見到 McGill 喺 Quebec 嘅。係咪？咁你就 Google 下 McGill.ca， 咁佢有冇個 online 嘅 program 俾你讀啊？咁樣或者一個 part-time 嘅 program 俾你讀啊？如果你係原來你係 Ontario 嘅，你係 Ontario 做嘢嘅，咁你可以分到身出嚟讀少少入課室嘅 course。咁 Ontario 嗱，譬如話 Guelph 啦、Ryerson 啦，而家改咗名做Toronto Metropolitan 啦、Waterloo 啦，都係 Ontario 嘅學校嚟嘅。咁你就係入呢啲學校裏邊咧，就揾佢嘅嘢嚟讀啦。咁我知道 Waterloo 係一間IT 嚟講咧比較好嘅學校啦。咁裏邊都有幾個 degree， 無論係 MBA 又好，其實都係全 online 嘅。咁都好 competitive， 呢間學校比較細嚇。咁另外Guelph 咧，佢係農業好出名嘅。咁 anything 同農業嗰邊方面嘅科技咧，又會好啲啦。咁另外咧 McMaster 亦都有呢個 manufacturing 譬如我是但揾一個出嚟，係啦 green manufacturing， 咁 McMaster 啦，佢就都有嘅。咁佢McMaster 比較特別，佢除咗 engineering 嘅 degree 之外，仲有 technologist 嘅 degree， 即係個 Bachelor of Technologies。BTech 咁亦都有係 BTech Industrial 啊、BTech Mechanical 啊、BTech Manufacturing 啊、Civil 啊咁樣嗰啲嘢啦。咁你入完之後咧，你係行出嚟咧 ，suppose 即刻咧就係一個 technologist 嘅身份。但係你考幾個 paper 之後咧，亦都係等於變翻 bachelors 個身份。咁同其他 bachelor's degree 嘅畢業嘅人咧一齊儲中咧，都係可以得到呢個 professional engineering 嘅 degree 嘅喎。咁你唔好睇少呢個 list 裏邊咧，你會覺得咦咁即係全部大學都有啦。其實唔係嘅，有啲 colleges 咧係做得幾好啦，就係佢有個 bachelor's degree 可以讀到，係 eligible for 工程師牌嘅，例如 Conestoga College 啦，咁都係可以嘅。咁大家第一件事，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係一個專業嘅話，你就要識得去專業嗰個 page 度去揾邊幾個 degree 啱你啦。例如我哋嘉禾嘅，我哋其實好多人就係以為我哋係社工，其實我哋絕大部分係心理治療師。咁喺香港冇呢一行嘅。如果係好多香港淨係讀過社工嘅人咧，即係我哋報我哋啲工咧，好多時都係唔會受理嘅，因為香港嘅社工係 case management 嘅形式咧，我哋係非常之 clinical， 好多 theoretical clinical psychotherapy 嘅 model 喺裏邊啦。咁所以咧喺加拿大嚟講咧。社工同心理治療師咧係分開兩個局嘅，你可以同時兩個局都有牌，但係如果你話譬如我係嘉禾呢個工作咧，絕對係 CRPO， 即係 Registered Psychotherapist 呢一個牌咧係比較有用嘅。咁佢亦都會同你講噶啦，呢個牌咧就係而家我而家 show 緊呢個 tab 咧就係 College of Registered Psychotherapists of Ontario 啦。咁佢亦都有講 recognized 或者accepted 嘅 program。咁因為人哋講晒全世界嘅 program 嘅話咧，個 list 會好長啦。咁佢應該係唔會嘅。咁所以佢就係做咗加拿大啦。咁 Adler 咧主要喺溫哥華嗰邊嘅，但係 Toronto 都有一個分校啦。咁 Athabasca 咧就喺加拿大嚟講咧，少有嘅差唔多所有 program 都係 online 嘅。咁佢做得幾好嘅，絕對係accredited school 嚟嘅。如果你要喺 DLI 裏邊揾佢咧，佢係 Alberta 嘅 province，OK？咁亦都係有啲 institute 咧就會做 diploma 啦。如果你係本身淨係想做 art therapy 嘅話，你亦都有 art therapy 嘅 diploma 啦。咁所以咧係有唔同 level 嘅。咁但係如果你要去做嗰樣嘢嘅話，你要搞清楚，譬如話 psychotherapist 一定係 master's degree 畢業 in counseling。咁可能佢話點解你有 diploma 都得啊？咁係因為佢想 specialize， 即係譬如我已經係一個 RP， 但我想 specialize in expressive art therapy， 咁我讀呢個 program 嘅話，咪多一個特別嘅 certificate 咁樣咯。咁都係跟住呢一度裏邊嘅 list 啦。咁你要搞清楚嗰個 list 究竟係淨係個小區，即係例如城市 Toronto， 或者成個省 Ontario， 或者全個加拿大都有啦。咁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咁譬如話建築師啦，或者則師
係咪？咁佢都有好多唔同嘅 recognize 你哋嘅途徑嘅，例如佢有一個 program 就係 assess 晒你個credentials 啦，然之後嗌你考啲咩牌啊，或者讀啲咩科啦。咁好似呢度咁有1、2、3、4、5唔同嘅 program 咧，咁亦都係啦，講清楚咧，就係譬如話有啲我 recognize 香港，有啲我 recognize 英國，有啲我 recognize 美國。咁佢本身嗰個行業裏邊 recognize 邊幾個國家畢業或者佢個牌照係可以直接換嘅咧，你就最方便啦。即係好似如果我係本身係語言治療師嘅話咧，語言治療師喺加拿大嚟講咧，就同美國一樣，係要讀到碩士嘅語言治療學，再加實戰經驗先至可以攞到牌嘅。但係香港啊、澳洲啊、紐西蘭啊、英國啊，全部都係 Bachelor's Program， 所以嗰啲牌過嚟加拿大係唔承認嘅，佢哋係做唔到 Speech Language Pathologist， 但係佢哋可以做到 Communication Health Assistant 啊，或者係補1年嘅 Postgrad Cert 嘅話，就變咗 Communicative Disorders Assistant。咁我本人咧都成日請呢人嘅，咁但係直接做Speech Language Pathologist 咧就要花多啲功夫啦，咁樣啦。咁所以你喺睇呢啲credentials 嘅情況之下，就搞清楚自己本身有乜嘢，你要轉去嗰個新嘅地方，個牌局需要啲乜嘢。即係好似我成日都有啲人喺香港話自己係 psychologist， 咁到嚟你唔係即係我哋嘅 psychotherapist 嗰個 level， 因為佢係 masters 畢業。咁喺香港同埋英國 masters 畢業都可以去做 psychologist， 但喺北美洲無論係加拿大同美國一定要係 PhD 畢業，仲要唔係 any PhD， 係一個好 specific 嘅 clinical 嘅 PhD。畢咗業之後仲要係 specialize in 你某幾行啦，你淨係可以做你做小朋友嘅 mental health， 你就淨係可以做小朋友嘅 mental health， 就唔存在話我所有人都 assess， 我所有人都乜嘢，係冇牌係做唔到嘅。所以有牌仲有一個 specialist 嘅牌咁樣啦。咁譬如話我頭先講我自己嘅professional speech language pathologist 啦，咁佢你要讀學校或者要入加拿大嘅學校嘅時候，佢會同你講我有啲 prereq 嘅喎，我啲 prereq 要係某啲嘢嘅喎，咁佢好似呢度咧，佢就有個 list 咧，俾人睇到，咦咁多喺 Ontario 個 University 呢啲裏邊。click 入去某幾個 course 我係承認嘅，或者加拿大嚟講 click 入去呢幾個 course 我係承認嘅咁樣啦。咁有啲牌局仲會好啲，有埋 international 先，即係可能佢哋嗰個profession 比較細比較窄，所以可以 list 得晒所有嘢啦。咁如果你要揀，譬如話我要去我要入U of T 讀 speech language pathology， 我有啲 prerequisite， 我已經喺加拿大讀過書啦，係邊間學校有啲 prerequisite， 我啲科可以 match 到咧，咁你入嚟呢個 list 咧就會睇到啦。咁好似頭先咁講啦 ，international mobility 嘅 trade agreement 咧，佢會講清楚呢一個係 engineers 啦，咁佢會講清楚Australia 啦 ，Hong Kong Institute of Engineers 啦，喺美國嚟講有2個state board 啦，咁同埋 Ireland 啦，同埋法國啦，咁佢啲係直接 mutually recognized 嘅，咁你見到咁樣咧就可以即刻轉牌啦，嚇。好啦，另外亦都有其他比較冇牌都未做都可以做到類似嘅工都唔會死人嘅咧，就係例如啲humanities 方面嘅嘢啦，好似 HR 咁啦。喺 HR 我唔知道香港係唔係又要攞牌先做到啦，我都離開咗好耐啦。咁但係加拿大咧係幾年前咧就變成咗 HR 係要 bachelor's degree 同埋攞到牌嘅。咁但係你唔攞嘅話，你都可以繼續做 HR， 即係譬如話幫手做下 generalist 啊，淨係幫佢 screen 下啲 recruitment 啊，或者幫佢計下 payroll 啊，咁係可以跟一個 HR department 咁一齊做嘢嘅。但係如果你要想攞牌做簽名或者揼印嗰個咧，你就係需要有一個 bachelor's degree 同埋經過一個牌啦。咁佢都有話俾你聽，我因為咁，因為佢個河頭闊啲，係有啲係可以幫手做嘢，但係唔係攞牌一個，同埋牌都有分幾個 level 嚇，所以咧佢就會俾一個 list 你咧，佢就話 advanced degree 即係有啲乜嘢轉牌嘅方法，或者你可以讀啲咩書，令到你自己符合嘅。佢可以同你講 advanced degree 啦，或者 bachelor's 啦，又或者advanced degree 即係 postgraduate 即係 masters 或者 PhD 咧，係咪？再如果唔係你唔係嗰啲嘅話咧，就可以experience 加 management 加bachelor's degree 或者一個低啲嘅程度啊咁樣啦。咁佢都會計分嘅，佢會同你講啊咁樣計夠分之後咧，你就可以做到我嘅嘢噶啦咁樣。所以佢個 list 裏邊咧，亦都會話俾你聽有啲乜嘢可以有 salary， 有啲乜嘢 program 係可以satisfy 到佢嘅 requirement 啦。好，琴日頭先一路都係講住加拿大，咁固然咧讀 bachelor's 啊或者 masters 啊或者 PhD 嘅學費係貴啦，其實 masters
同埋 Masters 個學費最貴，跟住就係 Bachelors 嚇。咁 PhD 反而可能冇咁貴。咁然之後咧但係讀 college 嘅嘢一定係平啲㗎啦。咁分分鐘你轉科攞 transfer credit 咧都易啲嘅。咁如果阿嘉華係 Ontario 即係 Toronto，咁我哋喺呢度想。我一路做嗰1560個鐘，攞住個 OWP 讀啲 online college 嘢，等我容易啲讀就唔使咁辛苦，兼平啲得唔得啊？係得嘅，咁點揾啊？咁就係呢一個啦 ，OntarioColleges.ca。咁你入到去咧就要揾到呢一版，咁我可以翻轉頭話俾大家聽點樣揾呢一版。你入到去嘅時候咧。就係去到呢一個版嘅，係啊，我覺得仲有比較 tricky 嘅，因為你淨係揀 by college 嘅話，唔通間 college 都揾咩？唔會噶嘛，你選 by program，所以咧你跟住就係入去 program 嗰度啦，然之後咧就揀 diploma 就係2年。咁你就會入到呢一個版，呢個版就係最重要。其實咧，你亦都可以 unclick 你嘅 diploma 㗎，入到嚟，總之就入到呢一個版就得㗎啦。咁你可以揀advanced 即係3年啦，或者certificate 即係1年 or less 啦，degree 真係一個 bachelor's 啦，咁或者最低門檻IRCC 承認嘅就係 diploma 啦，咁或者其他嘅。咁好啦，跟住你係用咩教咧？咁加拿大英文同法文嘅啫，咁我幫大家揀住英文先啦。咁當我乜嘢 college 都唔識，我喺加拿大住邊度都冇所謂嘅，係咪？我純粹想揾有冇啲我有用嘅啫 ，availability 即係而家 open 㗎啦。如果唔係你都報唔到啦。個 level 咧就係 post secondary 啦，即係讀完中學要讀嘅 diploma 啦。咁 program type。嗱，如果你係趕時間嘅話咧，我可以揀 accelerated。但係呢一種人，如果揀 accelerated 嘅人咧 ，most likely 係 stream A，因為想1年裏邊懟晒佢，咁即係你要 full time 讀書。如果你揀 accelerated 嘅話 ，most likely 你係唔係 stream B 嘅，因為你要 full time 讀。你 full time 讀嘅話，你就唔可以計工時噶啦。咁當我哋唔揀 accelerated，我哋淨係揀 distance learning， 係咪？咁 program delivery 咧冇所謂。亦都唔好揀 highly competitive， 因為少好多 program 同埋你揀同人爭餐死。咁我淨係揀完咁多，都有231個 program 俾大家揀，淨係 Ontario， 淨係 colleges。咁你固然你可以你中意揀啲，即係我有特別嘅喜好嘅，我中意 business 嘅咁係咪？咁就有126個 program 啦。如果我個喜好唔係 business 嘅，如果我個喜好係啲 technical 嘢嘅，例如冇添喎，呢度有 computers and telecom， 係咪？咁呢 IT 人咧就有17個 program 啦，係完全 online 嘅。咁你可以入咗啲 full time 嘅 program， 但係你唔揀 full time course load 都得㗎。你每個 sem 讀3科2科，3科2科，永遠就黐住唔去到 full time， 咁你咪唔會影響到1560個工時咯。嗱呢個咧就係揀 colleges 啦。咁我頭先提過 accelerated， 即係加快，或者另外一個字咧就叫做 fast track 咁樣啦。咁但係如果 accelerated 嘅 program 嘅話，我頭先就係講，譬如話精 A 有關有得用啊，會即係會快啲啊。你而家趕唔切嘅話，就嗱聲讀咗嗰個，佢就駁咗嗰個重生啊之類 whatever 啦嚇。咁你就可以快啲攞到 P 啊，然之後開始做嘢啊 whatever 啦。咁你就係打 accelerated program， 我連 Canada 都冇打，有咁大個 list 㗎噃，即係大到咁樣嘅 list 嘅喎，10頁即係仲有大把去啦。咁我見到頭嗰幾個咧，佢俾我嘅咧就係加拿大，因為我喺加拿大度 reach， 同埋我本身係加拿大人 search 啲嘢都係加拿大多啲啦。咁佢有 fast track， 亦都有 bridging， 佢可以叫做 fast track， 亦都可以叫做 accelerated。咁當你揾 accelerated 嘅時候，你要 understand 就係咩咧？你係應該要同佢一齊開始，同埋一齊完嘅，即係大班學生一齊開始。9月1號開學，咁跟住咧，人哋係讀8個月嘅啫，即係9月至到12月，然之後1月至到4月2個 sem， 咁就係1學年。跟住咧就9月再翻學，再做第2年，咁就係4個 sem。Accelerated program 咧，如果係 college diploma， 即係2年嗰啲咧，就會變成讀晒12個月，1年裏邊讀咗2年嘅嘢，即係 instead of 4個 sem 係3個 sem。
咁即係如果普通一個 sem 係5科嘅，可能佢而家每個 sem 變6科，跟住你學校讀書嘅時間長啲，你一定即係要全冇得揀科，成個 program 跟晒佢去，而中間肥一次咧，你之後都唔使再上噶啦咁樣啦。咁即係亦都有 evening class 你會預咗，咁同埋冇咗個 summer break 嚇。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可以用到最快嘅時間同埋最低嘅成本咧，可以令到你即刻精 A 啦。咁呢個就係 accelerated 或者 fast track。另外，如果我唔係精 A 嘅話，我可唔可以都 online 讀？但係其實我又唔夠時間，我只不過唔係同加拿大攞 study permit，即係我喺海外可以好快咁讀晒啲嘢 while 我仲繼續喺加拿大度做緊1560個鐘時噶嘛，其實係得㗎喎，因為加拿大都唔知你出邊做緊超時嘅 overtime student 係咪？你係可以嘅，咁但係個學校都係9月開課，跟住咧限時限刻先至可以畢業，我點可以快啲啊？另外一個 search term 咧就係叫做 Open Enrollment Online。咁你要記住係2套 search term 嚟嘅，一個叫做 Open Enrollment， 一個叫做 Self-Paced。Open Enrollment 嘅意思咧，就即係唔係限住你6月前要報，然之後9月入學，又或者12月前要報，因為係 Masters 出年嘅9月入學，唔係咁，係 anytime 都可以報。anytime 都可以入學，咁即係可能佢個 intake 係好密嘅，每2個月有一個 intake， 甚至每1個月有一個 intake。咁most likely 好多都係 online 㗎啦，你未必係入去課室嗰度同一班學生一齊生一齊死嘅，應該唔係㗎啦。咁 open enrollment 即係你要多啲機會入學咯，你唔使限定9月先入學咯。1月都少啦，普通學校係咪？咁你可能9月有一次 intake， 11月有一次 intake， 3月有一次 intake， 5月有一次 intake， 咁你可以有機會俾你快啲開始咯。嗱，咁你做 open enrollment 嘅時候咧，已經係有好多可以揀㗎啦。喺加拿大或者全世界都已經可以揀㗎啦。咁第二個 concept 咧就係 self-directed， 睇有冇先 ？Yes。咁我頭先喺另外一度做咗個 self-directed 嘅，即係呢一個 search term self-paced program 呢一個 search term 咧，就會我就竟然見到自己呢度都有嘅喎，原來 Seneca 有喎，係咪？咁於是乎我就入咗去 Seneca 嘅 website 啦。Seneca 嘅 website 裏邊真係好清楚咁講 self-directed online program， 我幾時開始幾時完都得，即係普通人哋一個 sem 9月至12月3-4個月先至完嘅，我叻到可以3個禮拜讀完都得，確實係有呢啲嘢嘅。咁唔止 Seneca 喺 U 都有嘅，我記得以前喺 University of New Brunswick 即係 UNB.ca 咧，佢有一個 CEL Continuous and Extended Learning 咁樣，佢亦都有呢啲咁樣嘅 self-directed嘅 courses 啦，亦都係 online 嘅。咁你如果譬如話你見到呢度 self-directed online classes， 對你就冇幫助，因為淨係一科咁啊，唔會有一個畢業證書嘅。一科嘅證書唔係一個證書，係一個 program 嘅證書。咁你 self-directed online program 嘅話咧，就有幾多嘢揀咧？都有好多嘢揀喎。而家仲係 A、B、C 啫喎，就成咁多嘢揀嚇。咁你即係話呢啲 diploma、certificate， 咁你要揀。對你嚟講係 diploma 啦，因為 certificate 唔幫到你啊嘛。咁就喺 Seneca 裏邊咧，有呢4個diploma 咧，係你可以幾時入幾時出，幾快讀完，全 online 可以讀到。但係利申嘉禾或者本人係冇同任何移民顧問、任何移民律師、移民機構又或者大中細學院。私校或者公校有任何嘅 relationship 係冇嘅，佢連錢都冇捐過俾我哋公司嚇，所以咧我純粹係做一個 test 俾大家，等喺 online walkthrough 俾你睇點樣去揀 program， 因為我唔識得喺香港幫你揾嚇，咁我就想做到呢個效果，即係我絕對唔係 endorse Seneca， 咁就係即係好似有啲如果有移民顧問成日話你唔好精 B 喺海外度續命啦，你精 A 啦，你跟我讀啲私校嘅英文 program， 等你易啲入去某一間 college。嗰度讀啲唔知整餅定係整嘢食嘅 program 啦，講嚟講去都係同一套嘅喎，即係可能講嚟講去都係嗰間嘅 ESL 私校嘅幾千蚊咁，然之後係一個好短嘅課程2個月嘅，咁跟住咧就入去係一間個都係嗰間學校，都係嗰個 program， 咁樣就我幫你申請埋啦咁樣，咁呢一個咧唔係唔得，絕對得嚇得嘅。但係係咪個個人需要呢種服務咧就另計啦。咁即係可能你係咪英文真係差到要俾錢去讀一個2-3個月嘅 fast track course 喺私校咧？係咪冇其他途徑去讀英文咧？
嚇。如果你英文本身唔係差，你嗰個成績本身係 OK 嘅，你好 most likely 自己申請嗰間 college 都會入到㗎啦嚇。甚至係自己申請個 study permit 都會入到㗎啦，就未必需要咁樣俾錢法嘅。但係我就唔係話佢個 plan 唔 work，佢 plan 係 work， 但係 that's not the only way. There are many other ways, and you can do that yourself 嚇。咁好啦，咁即係而家好似我頭先講咁樣啦，你嘅 search term 係好嘅話，即係你係 open enrollment anytime start anytime finish self pace， 我可以讀得幾快都得，或者幾慢都得，加一定要係 online， 加 diploma 或者你中意係 degree associate degree 或者 MBA 或者 whatever， 你一套 search term 咁樣一到咁樣 search 嘅話咧，就會得到你as 一個苦主要續命最需要嘅 program。咁我係冇 geography 嘅 parameters 嘅，即係我冇話 Ontario 啊定加拿大啊定係香港啊定係英國嘅，咁你去加你自己嘅 search term 咯嚇。咁你咁跟住咧就會好多人就話有 accelerated 嘅 MBA program 係唔係得咧？咁其實咧好多人都有 accelerated 嘅 MBA program， 就算我哋 McMaster 都有一個8個月嘅 accelerated program， 翻埋星期六嘅，要做埋即係做埋夜晚黑嘅，讀埋夜晚黑嘅，幾辛苦嘅。但係 McMaster 係一間好好嘅學校嚟嘅嚇。咁當我做咗呢個 search term 之後，喺邊個學校咧？好似我係入咗去 Best School。係啦，咁佢話 you can start anytime， 有幾間學校咁唔好睇佢啲廣告啦。咁嗱，呢度有講錢咯喎，佢同你講萬幾蚊，如果你係外人嘅話，一科咁樣係咪？你可能再揀最平嗰個啦。咁跟住咧，我喺頭先嗰個 search 裏邊咧，就見到最平嗰個咧。其實係一間叫 Babson College， 人哋5000幾一個 credit， 咁佢係1000幾一個 credit 喎。咁我就想 search 下呢個 Babson 係咪揾笨嘅，係咪？就最緊要就係你過唔過到 WES 同埋過唔過到 IRCC 啊 PR 嗰陣時，你揾笨嘅你冇理由讀㗎。咁我就即刻就去睇下依 accreditation 點樣嘅咧，打一個 search term accreditation MBA， 咁佢就會 come up with 呢啲咁樣嘅嘢。咁我頭先我就 search 咗 Babson 喺呢個 Babson College 1900。係咪？咁點解會平過人哋咁多嘅咧？又唔使 GMAT 喎。咁admission rate 都係22%，suppose 都係 competitive 㗎，都有翻咁上下嘅年紀先入到。咁點解會平咁多咧？跟住我就係 check 佢啦。咁個 search term 咧就係你間學校嘅名加 accreditation 啦。咁我就會見到好多呢啲嘢嘅，例如 Princeton Review。咁 Princeton Review 咧就喺北美嚟講，差唔多係最有名嘅 graduate school 嘅 review 啦。佢都係話佢係一個好好嘅 business school。Is it accredited？ 咁佢呢一個 AACSB 咧就喺北美嘅 accreditation 嘅 board 嚟嘅，係一個好大嘅 accreditation board，即係佢揼個人話你係得嘅咧。他說你選而招選，咁我哋就入去呢一個人度睇下，咁佢咪話係佢係 accredited 㗎。雖然佢係 private school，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喎，所有 private school 都係衰嘅，唔係嘅。美國嘅哈佛啦、MIT 啦、Yale 啦、Princeton 啦、Stanford 啦，全部都係 private school 嚟㗎。所以咧，特別係美國嘅話，唔好當 private school 係籮底橙啊。嗱，佢係 private，佢有咁多學生，但係佢都係 accredited for。branded 啦 ，hybrid 啦，淨係 online 啦 ，face to face 啦，或者 multimodal the program 佢都係 accredited 嘅。咁其實係好咯，即係又平又快，又 online 又抵讀咁樣咯。咁你做咗呢一個 test 之後咧，最後如果你嗰個係加拿大讀嘅。咁你就可能哇有咁多個 accreditation board， 有 A 有 B 有 C 有乜鬼我唔認得啦。咁加拿大如果你純粹係為移民嘅，當然就係去呢一個 list 啦 ，IRCC DLI 啦，係咪？咁我而家已經喺 IRCC 嘅 DLI 上邊啦。咁呢個 list 咧就係用嚟睇下你嗰間係咪學店，或者你間學校加拿大係承唔承認俾你移民嘅。咁譬如話我最熟悉嘅 Ontario。係咪？咁大家可以見到有幾多啊？有50幾頁啊，大佬。咁固然係充斥住一大堆 college， 同埋佢10鬼幾間唔同區嘅分店啦。咁你會見到呢一紮嘢係咪？Academy of Learning 啊，佢已經有咁多個嗱，跟住咧有fashion design 啊 ，health and technology 啊。咁呢啲喺得呢個 list 咧，佢都承認嘅噃。
因為個 DLI number 啊嘛，佢有得 DLI number 呢一個就係佢要嘅嘢。咁但係點解係寫住 no 嘅咧？因為佢係私校，所以佢唔會得到 postgraduate work permit 嘅。咁對你嚟講緊唔緊要咧？即係如果你係一個Stream A 嘅人，咁你讀加拿大嘅書，咁然之後咧你係要攞 study permit 先至可以入嚟讀 Stream A 嘅書，然之後攞 PR 啦。咁你攞完你個 study permit，當你讀完書嘅時候，理論上30日定60日內，你就已經係唔可以留喺加拿大噶啦。即係你嘅 study permit 係隨住你畢業而 expire 嘅。咁你要一個合法嘅居留嘅 permit 俾你，你先可以留低。點解你要留低唔可以嚟香港等咧？因為你係會一畢業嗰日即刻撳掣申請 PR 噶嘛。你申請 PR 嘅時候，你要喺加拿大，你唔可以離開嚇。咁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咁，我點算啊？我等我個 SP 即係 study permit 完咗，我要等佢個 PR 出可能1年嘅時間嘅喎。咁我中間1年點啊？就係呢個 postgraduate permit 咧救你命啦。咁 postgraduate work permit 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你申請佢，即係你畢業，譬如頭先我哋講 Senegal 咁咪知 online business 乜鬼嘢 diploma 畢咗業啦。咁然之後我讀2年，可能俾1年嘅 postgraduate permit 咧，即係你嗰個 degree 越厚度、越深度、越冇即係越多養分，佢個 postgraduate work permit 嘅年期就最長嘅。咁 mostly 2年嘅 college diploma 可能係攞到1年啦。又或者你係讀 accelerated， 咁你攞到1年嘅 work permit 啦，咁你係一讀完書嗰日即刻就撳掣申請埋呢個 PGWP postgraduate work permit 畢業後工作簽證。咁佢咧就喺申請嗰日咧，你已經開始合法地居留喺加拿大，同埋合法地做嘢。換言之，你可以做嘢賺錢報稅，全部係合法嘅。咁當時你喺度做緊咁多嘢嘅時候，其實你半上養野民移咁民㗎啦，咁你就喺度等個 PR 出咯，係咪？即係你已經係好合法、好理性、好安全，賺緊錢咁喺加拿大咧，就等個 PR 出。咁 PR 出嗰陣時咧，同你係冇乜影響嘅，你只不過係攞個 PR 卡同換咗個 SIM 卡嘅啫嚇。你繼續係可以做嘢，就係咁樣咯。咁如果係 Stream B 嘅話，唔會受呢個影響啦，因為如果 Stream B 就算你係揀翻加拿大讀書，你冇 postgraduate permit 咧，都應該係冇問題嘅，因為你係唔係想用佢嚟搏命噶嘛？你係用你個 OWP 嚟搏命噶嘛？除非你嗰個 OWP 就係即係你係問到好似頭先講啦，落地好耐都冇揾到工，或者揾嚟揾去又唔係俾人 lay off，就係嗰個 business 執咗笠，跟住咧就猛喺度 part time 加好耐，用2年嘅時間先至或者2年半嘅時間先儲得晒嗰1560個鐘，死啦！咁可能等唔切 PR 嘅噃，咁點樣算咧？咁原來我中間喺加拿大讀過書嘅，咁我可以攞嗰個讀過書咧申請個 PGWP， 令到 instead of 得半年證，我有1年證。去等個 PR， 咁我唔可以離開加拿大，因為驚翻唔到嚟啦，係咪？如果你係本身淨係揸住 get study permit 嘅話，又或者我唔可以過期居留啦，因為你過期居留係犯法啦，咁你到申請 PR 嗰時又有阻滯啦，你有一個 legal 嘅 status 俾你留低，咁你就申請你攞你嗰個冇 study permit， 但係又喺加拿大畢業嘅畢業學位咧，就攞呢個 postgraduate permit， 乖乖地咁等你嗰半年至1年咧攞你個 PR 啦。咁頭先講嘅嘢咧比較詳盡同比較有深度，希望大家無論 rewind 幾多次咧，係聽翻最同你有利嗰一忽，就令到你可以係順利，無論係續命又好，精英又好，總之用最低嘅investment 去攞到最多嘅嘢啦。咁我成日都話嘅，讀書係最低嘅 investment， 因為你讀書係俾咗自己嘅。如果你係俾好多錢，人哋幫你砌一個公仔，或者砌一個故事，或者堆砌一個所謂嘅 investment pathway 俾自己移民咧，嗰啲錢係你俾咗人哋嘅。咁當你喺加拿大讀過書，或者喺邊度讀過書，可以令到自己高分啊，或者喺加拿大易啲揾工做啊，你嗰個係跟你一世嘅好處嚟嘅。咁 it's the best investment you can have for yourself。咁最後喺熄咪之前咧，我想多謝大家，無論係睇過家和嘅片，所以過到嚟生活啦，又或者幫我哋填過嘅問卷啊，或者幫我哋 retweet 過發聲嘅人士啦，或者幫我哋做嘅義工啊，過嚟幫我哋做 staff 啊，或者嚟過我哋活動嘅客人咧，都好多謝大家，因為有你哋同埋其他唔同嘅組織咧，我哋先至可以入到國會，同咁多唔同嘅 policy makers，即係無論係政務官啦，或者即係官員啦、MP 咧，或者
佢哋嘅 staff 咧係可以講咁多次，俾咁多次唔同嘅 proposal 同埋survey 嘅 report 佢哋咧去幫佢哋做之後 Hong Kong Pathway 調整呢一方面嘅決定嘅。咁而家只不過係第一步嘅勝利，我哋仲有大把嘢做。例如希望 PR 嗰度放寬翻同 OWP 一樣啦，同埋希望咧到多啲香港人可以攞到本身已經有嘅新移民 services 啦，因為超過70%嘅人都同我哋講，其實佢哋需要嗰個心理健康啊、語言啊、在職啊、社交啊同埋移民安居嘅服務啦。咁希望呢幾個 front 啊，我哋係會容易啲。你繼續支持我哋，等我哋個聲大啲，咁同個 IRCC 傾偈嘅時候，或者有關部門傾偈嘅時候咧，就會多啲 back up 啦。多謝晒。